嗨，大家好，哇我係好草莓醬。好今爽啊日係呢個就係空島生存，空島重生存第二集。哎呀，我嗰集我整隻雞頭，但係個整咗時間太長，所以我唔可以。我試過係其實係拍唔上嚟嘅，因為我以前拍個片拍過超過咗15分鐘，所以就拍唔到。所以我依家只有鏟咗嗰段片去整個新嘅片，所以呢個第二集係啊冇變過嘅集數係做嘅第二集。哎呀，係啦，咁雞頭你哋一定會好想知係點嘅咧，係咪？係。等陣。1、2、3，雞頭，雞，一隻雞。正所謂雞係一隻雞，雞冇變嘅，都係一隻雞。係咪呢隻雞有啲闊？係啦，有啲闊。雞係啦。我哋呢隻雞係咪好好咧？係啦，剩低嘅嘢就擺翻啦。整咗成個傻咗，係啦。咁今日呢集算係 OK 啦。其實我啲嘢都快冇晒，所以我好想行出嚟。今日呢集唔知做咩好咧，雞頭整咗，冇人訂閱，唔知有冇人。希望你哋睇有冇人訂閱我咧？應該係一個，係一個。因為你先啦，唔講啦，因為唔講啦，算啦。因為我依家要去揾怪物，所以就咁樣。點解啱啱嗰隻僵屍坐隻羊度嘅咧？點上去㗎？我知一定係咁樣上嘅。我知咩？冇一隻雞蛋。係啦。咁我哋今集整咩好咧？係啦，我都唔知。你怎麼搞出我出去？幹乜嘅事啊？我話呢兩隻 BB 雞，嗰隻 BB 雞已經大個啦，大個啦。兩隻都係藍味，你話衰唔衰？原來佢哋塊面咁長㗎，我唔知。不過佢哋兩個好得意哈，不如索性幫佢改名先啦。你話係咪？唔係，我揾改名個牌冇。我冇改名個牌，咁唔揾啦，冇所謂。係啦，咁今日我哋呢集做咩好咧？就係唔知。係啊，唔知啊，今集你做咩好啊？做咩好啊？今集我哋嚟講下拍咩片。我都唔知拍咩片。Simi 嗰啲片呢，係啦，佢哋唔知點解講唔到嘢啦，唔知點解出唔到聲啦。係啦，你哋唔好見怪啦，你哋唔好見怪，唔知點解拍冇聲啦，唔知點解啦。係啦，所以呢集空島重生存就唔係完，就係唔知點講。不如今集嚟挖礦啦就。我靠！我冇食物添，傻嘅，冇食物。我食物先。一啲食物都冇。嚟，我哋嚟燒啲肉呢。係啦，冇肉。咦？我身上有咁多嘢。使乜帶定個稿過去咧？帶定個稿過去先。
高係啦，高。打電我高過去，唔使驚啦。趁呢個時候，我哋嚟收採我哋嘅農作物。冇呢個係，其實呢間屋好細嘅。如果你哋中意，可以學我咁整。呢個比較安全，係對我嚟講比較安全，因為嗰啲屋唔係好安全。係咪？如果你嗰個柵欄整大，出邊個柵欄整大啲咧，可以整埋嗰個咩農場啦，農作物我建議係喺室內整。農場可以喺室外整，我覺得農場室外整好，因為個草咧，個草其實同人哋講一個，如果你想要草地咧，就要一定要有一塊呢度係草地，啲其他地方先要生草地。如果呢度全部都係泥土，係根本唔會生草地。所以我建議農地喺個圍欄入邊整。因為如果喺個圍欄入邊整咧，咁如果夜晚咧，你哋都唔使出去俾啲怪物襲擊噶嘛，可以繼續喺。如果有啲咩射手，即刻可以翻到入嚟嘛，喺上邊，係咪？所以咁樣我覺得比較安全嘅，係咪？係啦，你哋可以唔做嘅，冇所謂，我都冇所謂，哈哈。係啦，我哋呢集嚟整啦，係啦，講挖礦係咪？我哋有食物準備咗啦，乜嘢都準備咗啦，就係餐火把。冇火把，係啊，火把。哎呀，我都冇晒煤炭，都唔使好多個啫嘛，係咪？你說對不對？係啊，咁少得啦，冇所謂。先食咗呢個先啦，係啦，走啦。係呢個隧道係我挖嘅，因為我覺得咁樣比較跑得快啲，所以我先咁樣整。你哋可以唔使學我嘅。呢就係我有史以嚟最恐怖嘅地方。正所謂我唔想入去，所以就係唔想入去。好，我哋嚟睇下先，睇下玩幾錢啊！不如我哋今集唔好嚟挖礦啦，我要逃避挖礦。係啦，唔挖礦啦，走啦！係啦，你可以當我廢話。我唔想挖礦，你知唔知？我哋今集去個樹咧，我冇晒樹木啦，應該。仲有啲咋，啲咋。其實我好想要呢啲樹木啊，係啦，呢啲橡木，唔知係咪啦，唔知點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嚟去挖樹啦，走。做啊！我應該大約會挖橡木頭，因為冇晒啦，係咪？咁我都要去種植。搞錯，呢個時候先係落雨。係啦，咁我哋快啲走啦！冇晚上啦啩，夜晚應該我哋翻屋企啦。恐怖！死！喺後面有隻雞嘅恐怖，隻雞。如果喺後邊睇隻雞好恐怖。係啦，講真，隻雞嘅恐怖，我覺得。得啦，翻屋企咯。應該就快晚上啦啩。好怪嘅，你睇行前就落雨，行後咩？點解？好怪。
行前，一行前就唔落雨，行後就落雨，行前就唔落雨，行後就落雨，有冇搞錯？個天都作對。係算啦，咁我哋留翻喺度。哎呀，好無聊啊！咁我哋今集就嚟玩咩好呢？其實我想揾到村莊啦，咁因為可以有嗰個咩馬鈴薯啊，係啦，馬鈴薯同埋胡蘿蔔同埋蘿蔔。哎呀，咁係啦，咁我哋都冇嘢啦，費事咁多嘢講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下次唔係，咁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就喺下邊讚 like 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意見啫，同埋想我拍咩片，就喺下邊留言啦。不妨如果你想我同 Yankie 合作一齊拍一段片，你就都喺下邊留言啦。咁係啦，拜拜。